你見到火燒嚟即係燒到咁樣，你自己有咩感受咧？好難過啦，到而家都未適應到啊，其實都未接受到自己係冇咗屋企噶。有時明明係見到啲嘢係想買，跟住話誒屋企大把啦，唔使買住啦。跟住行咗幾步啦，就喊啦，原來已經冇咗啦屋企。你係幾時搬嚟呢度？住咗1個月左右啦，大致上 OK 嘅，有80分嘅。即係都滿意嘅。係啊，而家先感受都幾熱鬧嘅。搬咗嚟呢度住幾耐啊？個零月啦。係。覺得點樣呢度？哦，幾好啊！我覺得個環境即係呢度比較有生氣啲啊，令人嗰個心情都會好啲咯。最緊要快啲 settle down件事嘅啫，因為大家都想快啲翻即係自己屋企咯咁樣。火警發生嗰一刻，你係喺邊度咧？我出咗街啊！即係覺得呢度環境點樣啊？環境咧冇乜嘢嘅，都 OK 嘅。方唔方便出入咧？即係你後嚟都附近係地鐵站。方便。我出去旺角啊，方便搭地鐵啊嘛。咁你對將來你有咩期望啊？即係住嗰方面。期望梗係想翻上樓啦。養生一年馬年有咩願望啊？咩願望？希望身體健康啦。